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Pat 啊。今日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係日頭嘅一個輕薄嘅淡妝啦。咁我就已經搽晒護膚品嘅啦，咁都搽埋防曬啦。咁呢個胭脂都係新嘅，都係新出嘅色。佢有兩個色系，呢個就係桃紅色系啦，係啦，會出嚟個效果就係少女啲啊，呢個氣色再粉潤啲啊，咁樣我覺得都幾靚。佢係一個叫上面有呢個透明蓋，呢個咧係一個粉狀，係啦。咁下面嗰個咧都係嘅，咁但係佢就因為佢啲粉係比較細啊，基本上你摸下咧佢都會跌粉出嚟咁滯，所以佢就會有兩個有一個蓋咁樣。保護住個色，面即係避免佢哋兩個互相溝色，即係會啲色混咗去隔離嗰度。OK， 咁咧我就嘗試下喺最黏密嘅情況之下，用手去 apply 睇下個效果係點嚇。咁我就先用上面呢一個色系啦。好。咁呢個色係會個色出啲嘅，因為佢個色係桃紅色啦，咁所以出嚟嘅效果都會明顯好多嘅。好，咁我就會着重放喺呢一個眼下方嘅三角位。唔錯啊，個色出嚟個感覺幾舒服同埋幾自然。你諗下，就算我唔係用掃，我只係用手去劈上去，你都唔會見到話一笪笪均勻咁樣，因為佢真係個分子好細啊，個粉係真係好薄同埋好細，所以可以做到咁樣。但我唔建議成日都用呢個方法啦，因為最好係都係用翻呢個叫做化妝掃去放上去嘅。咁呢一邊我就用咗手去放啦，另一邊我就試下用化妝掃，睇下個效果係點。咁另一邊就用化妝掃啦。通常落咗之後我會燉一燉佢咧，等將多餘嗰啲燉出嚟先嘅，咁就可以用化妝掃平均咁樣。化妝掃係快好多，因為始終你個接觸面大啊嘛，你同你用手指，始終你個手指頭嘅接觸面係比較細啲嘅，咁所以化妝掃係快好多。所以工具其實就係協助我哋化妝或者做任何嘢更加快捷，同埋可以有個好嘅效果。咁所以但係喺冇工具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又可以點樣做咧？其實都可以有方法嘅，只不過就冇工具做得咁好啫，同埋咁快啫。係啦，好上個粉真係好容易上到個胭脂，基本上拍幾下就已經可以好均勻，面色好好，出到嚟個效果。面色好之餘，再係自然係嘅。OK， 唔錯呢個。咁我哋下次再繼續分享其他護膚同埋化妝嘅小貼士啊！拜拜。